上嗰度半山瞓覺。幾個？係啊，晏晝食完飯幾個一齊上嗰度半山坐傾偈，半夜啊嘛。嗯。咁啊到上下第一走就買翻去買餸煮。嗯。我唔買呢啲喺呢度。喺呢度行關口好近山邊啦。嗯。嗰啲人出去市區係好難出嘅。嗯。人最多嘅嗰陣時。嗯。後來話太多啲差人喺度。嗯。咁啊，後來呢間差館喺度。嗯。咪招多啲人喺度咯。哦。啲人咪唔敢咁猖狂啊。嗯。魷魚灣。我第一次喎。而家係第一次咧。嗯。遇到人院啊，咪中國嗰度。嗯。因為有佢都唔理㗎。係啊。冇諗俾人鬧啊！唔係喎，唔理咁多你㗎啦。以前我都喺度出入㗎。嗯。